埃及9天遊2，埃及我要吐槽啊！金字塔龐貝柱。第3天，尋晚我哋下榻呢家 Holiday Inn， 見佢個 lobby 唔夠氣派，房間又狹窄，似係3、4星級嘅酒店。今朝早喺酒店餐廳食完早餐，返房間收拾行李，先至發現原來外面有個陽台可以俯瞰尼羅河。酒店下面仲有個泳池，或者開羅嘅5星級酒店就係如此㗎啦。32個地方叫亞歷山大，埃及的亞歷山大是最古老的、最有名的。今朝我哋8點出發，目的地係北面嘅著名城市亞歷山大。據導遊講，開羅係埃及嘅首都，係政治中心，而亞歷山大係埃及嘅經濟中心。車程大約4個鐘頭，要行駛230公里。上晝9點45分，我哋嘅大巴喺公路旁邊呢個休息站停低。司機話休息20分鐘，我哋係去洗手間嘅。導遊提醒去洗手間係要俾錢嘅，每人20埃及鎊，大約等於3蚊人民幣。好彩我太太喺機場換錢嘅時候，亦都換咗一啲散紙，所以冇問題。我排隊俾錢去廁所嘅時候，我就諗起喺中國經常自駕遊，公路旁邊嘅服務區寬敞乾淨，一啲裝潢甚至稱得上係華麗，而洗手間係免費嘅。呢度嘅休息站明顯簡陋，佢嘅洗手間相對暗淡，而去洗手間仲要俾錢，我就覺得唔爽啦。11點半，我哋到達今日第一個景點龐貝柱，導遊發俾我哋每人一張門票，原來入場費係200埃及鎊。呢度係一座神廟嘅廢墟遺址，神廟係公元前200幾年托勒密王朝統治埃及時候建立嘅。古代的國王想把亞歷山大人團結起來，把希臘人和亞歷山大人，就是古代的埃及人團結起來，所以呢就把兩個人們的宗教融合在一起，在這裡就建一個神廟，崇拜兩個人們的神，叫薩拉比斯神。600年後宗教大改變，公元第4世紀，羅馬帝國接納基督教為國教。公元391年，呢個被視為異教嘅神廟被基督教徒摧毀。公元1167年，基督徒十字軍東征進攻埃及。那麼400根石柱，一天的石柱去哪裡？在那個東方的十字軍的時候，當地亞歷山大人怕歐洲人的入侵，就把這邊的石柱放在地中海的海邊，抵擋歐洲人的入侵。那麼我們可以說留了一根石柱。到今天，石柱仍然屹立不倒。這個石柱的高度27米高，下面的基座有一個用希臘文的文字來寫一個感謝信，就是當地亞歷山大人感謝羅馬皇帝，因為公元235年，當地亞歷山大人對羅馬皇帝做一個革命，羅馬皇帝就圍城整個亞歷山大，當地人餓死了。後來羅馬皇帝給他們送大量的糧食，當地人為了感謝羅馬皇帝，給他做了這個石柱，下面就寫了一個感謝信。那麼上面可以坐下12個人。拿破崙1798年來入侵埃及，和他的好朋友上過上面的石柱，在上面喝過酒。下面您看到有兩個石獅的面像，右手古埃及最有名的一個法老王拉美西斯2世法老王，左手是埃及央后的石獅的面像。呢支龐貝柱屹立喺呢度2000年，見證咗宗教融合、宗教鬥爭以及歐洲人入侵埃及嘅歷史，真係奇妙啦！跟住我哋參觀亞歷山大圖書館。亞歷山大圖書館係古代最大嘅圖書館，由托勒米王朝喺公元前3世紀建成嘅。鼎盛時期藏書有70萬卷，不過600多年後因為戰亂而被焚毀。眼前所見嘅係2002年重建嘅。進入圖書館係要買入場券嘅，導遊就幫我哋買咗，每人係150埃及鎊。據說本地人就會平好多嘅。一入圖書館，門口大廳擺放住幾台古老嘅印刷機，好有趣。跟住向上望係一級一級嘅，向下亦都係一級一級嘅。呢個圖書館嘅結構好特別，係台階式嘅。每一層嘅平台都有俾人閱讀嘅區域，同埋放書籍嘅書架。
從最高嘅一層俯瞰呢個台階式嘅圖書館係十分之壯觀嘅。我第一次見到呢種建築物，真係大開眼界。參觀完圖書館，我哋嚟到海邊呢一家餐廳食午餐。食物嘅味道只係普通，但係地中海、碧海藍天，景色係令人滿意。下午我哋參觀卡特巴古城堡，呢個城堡係建築喺古代亞歷山大燈塔嘅遺址之上。亞歷山大燈塔係古代七大奇蹟之一，係公元前200幾年托勒密王朝時期建造，高135米，喺當時係世界上最高嘅建築物。燈塔經歷1500年，喺公元14世紀因為地震倒塌，只係剩翻一大堆石頭。1477年，阿拉伯國王用燈塔的石頭來建這個城堡。為什麼是建這個城堡？因為地中海對面有奧斯曼帝國已經做起來，他在這邊建這個城堡是守護亞歷山大的海邊，包括守護埃及北方的大門，抵擋奧斯曼帝國的入侵。這個城堡外面有很多房間，就是軍隊住的地方，還有放那個武器的地方，可以做武器的倉庫。裡面這個建築有3層，第一個建築是有聖母清真寺，第二個是軍隊開會的地方，第三國王休息的一個地方。我哋離開城堡，可以從另一邊欣賞城堡啦。跟住我哋去參觀蒙塔扎宮花園。呢個花園喺1952年之前一直係皇室家族嘅夏宮，係避暑勝地。不過天色逐漸昏暗，花園已經失去顏色。然而海邊嘅夕陽卻係好璀璨嘅。我哋喺海邊呢一家餐廳食晚餐。晚上我哋下榻呢一家酒店，呢一家酒店相當有氣派，房間闊落，酒店嘅園景好靚，我哋都十分滿意。影片稍停數秒。各位網友，如果你喜歡小虎嘅製作，請點讚、訂閱同埋將影片分享俾你嘅親友啊！多謝。第4天。今朝早要7點出發，所以我5點半就起身收拾行李，6點20分去食早餐。酒店嘅餐廳喺另一邊嘅大樓，我要步行過去，乘機又欣賞一下呢一度嘅美景。我哋食咗個匆忙嘅早餐，然後上車。坐車坐咗3個多小時，我哋到達開羅市郊吉薩金字塔景區。導遊發咗門票俾我哋，原來入場費係700埃及鎊。今日第一個節目係騎駱駝。原來非洲嘅駱駝十分高大，駝背嘅高度超過2米，比我喺新疆見過嗰啲駱駝起碼高1/3。導遊就先教我哋點樣去騎駱駝。上好駱駝，不要忙別的事，要趕緊用左手抓住前面的那個木頭，用右手抓住後面。駱駝起來的時候身體往後仰，駱駝正常的走路可以放手，駱駝下來的時候要抓緊身體往後仰。那麼駱駝上來下來抓緊身體往後仰，左手抓住前面，右手抓住後面，身體往後仰，明白了嗎？一個人一頭駱駝。今次騎駱駝嘅體驗好好，有一種高高在上、威風凜凜嘅感覺。騎完駱駝，我哋走近去觀賞金字塔。金字塔係法老王為自己建造嘅陵墓。呢度主要有3個大金字塔：胡夫金字塔、哈夫拉金字塔同埋曼卡拉金字塔。胡夫個仔係哈夫拉，胡夫個孫係曼卡拉。我哋去睇最大嘅一個胡夫金字塔。金字塔底部係正方形，每邊長230米，
四邊對正東南西北四個方向。塔嘅原始高度係146米。金字塔係4600年前古埃及人嘅偉大建築，佢顯示咗古埃及人嘅建築設計、工程、數學、運輸、社會組織等等各方面嘅能力，值得後世人嘅欣賞同讚歎。我哋可以自費進入塔裏邊參觀嘅，但係導遊勸喻裏邊嘅通道狹窄悶熱，唔建議我哋入去。目前塔身嘅斜面凹凸不平，但其實原本嘅斜面係平滑嘅，只係後來嘅人拆走表面光滑嘅石塊作其他嘅用途，先至變成而家咁樣樣嘅啫。我哋睇下哈夫拉金字塔比較光滑嘅頂部，就可以想像整個表面應該係光滑嘅。參觀完金字塔，我哋嚟到景區裏邊呢家餐廳食午餐，每人一份餐，佢哋將飯做成金字塔嘅模樣。下晝我哋去睇獅身人面像，從好多照片可以見到獅身人面像好似同金字塔係差唔多大細嘅，到現場睇就知道唔係。獅身人面像高20米，而金字塔高140米，獅身人面像係細好多嘅。至於獅身人面像幾時出現，就最少有2種講法。最流行嘅講法係法老王哈夫拉喺4500年前建造獅身人面像嚟守護佢嘅金字塔。另一種講法係有個美國考古學家發現獅身明顯有水浸嘅痕跡，估計呢個石雕早喺10000年前喺金字塔未出現之前已經存在，只係後來嘅人利用嚟雕琢法老王嘅面部。專業嘅考古學者都難以確定佢幾時建造，我哋就只係需要喺呢個非常古老嘅雕像面前打下卡就好啦。跟住我哋去到米拿宮酒店飲下午茶，食物係其次。呢間酒店嘅花園十分之靚，最重要係呢個地點嘅歷史意義。1943年正值第2次世界大戰中途，中美英3國元首就喺呢度召開開羅會議，確定聯手反攻日本，並且安排戰後嘅國際秩序。日落時分，導遊安排我哋去漢哈里利市集逛1個小時。呢條街係賣紀念品、首飾、銀器、衣服等等，街道狹窄，比較嘈吵。我同老婆行咗10分鐘，覺得冇趣，就出嚟市集外邊坐低飲咖啡。部分團友同我哋都差唔多，我哋坐喺咖啡檔等時間，但係呢度嘅環境同之前嘅米拿宮真係差天共地。呢度好雜亂，不斷有人埋嚟兜售明信片、飾物等等，我哋坐得唔係好舒服。今日晚餐係食中式海鮮牛肉火鍋，久違了嘅打邊爐，終於有一餐合我哋口味啦！我哋食得好高興。你嘅食家嚟。之後我哋又翻到前晚下榻過嘅 Holiday Inn 休息啦。埃及，我要吐槽，開羅、亞歷山大再翻開羅。嚟咗埃及3日，我都想吐槽一下。暫時去過大約10個景點，部分景點係十分舒適嘅，例如大埃及博物館、亞歷山大圖書館、米拿宮酒店。而部分景點設施比較殘舊，甚至係冇設施。然而景點以外嘅市容卻係不敢恭維，不論係首都開羅或者經濟中心亞歷山大，大馬路旁邊民居嘅外牆好多都係紅磚牆。而有啲牆係有明顯破裂嘅。馬路旁邊嘅行人路通常都塵土飛揚、凹凸不平，馬路上嘅車輛都係污糟，而城市嘅空氣污染嚴重。船應該有，或者可以看電視，然後埃及人一天沒有尼羅河，就沒有古代的埃及，也沒有，確實也沒有現在的埃及。另外上集提過嘅就係公路上面嘅服務站，去廁所要俾錢。之後發現除咗公路服務站之外，甚至市區內某啲餐廳、商場等等嘅洗手間一樣要俾錢，20埃及鎊或者10埃及鎊。雖然只係小數目，但係最大問題係我哋冇太多散紙，急起上嚟要為散紙去張羅，都係好掹整嘅。講開廁所，我哋男團友好快就發現，一般男廁嘅小便池係安裝得比較高嘅。我估計1.55米以下嘅男童應該係用唔到。我屬於身材矮小嘅一類，使用小便池有一種高不可攀嘅感覺，
通常我會去揾馬桶嘅。如果真係要使用小便池，我就要小心翼翼。